嗱，今晚我為屋企人咧就係做呢個烤雞釀飯嘅。咁呢一隻醬卜卜咁可愛嘅雞點整咧？頭先我已經第一個 video 咧示範咗點樣去個胸骨嘅啦。咁而家就教大家點樣去將啲飯塞入個雞嘅內籠裏邊。好，首先就攞隻雞出嚟啦。之前我哋頭先個 video 已經教咗點樣去胸骨嘅啦。咁提醒咗大家要將個雞嘅裏邊抹到好乾淨、好乾，咁先將飯擺入去。如果唔係啲飯會濕晒，係唔好嘅。同埋隻雞，我琴日解凍之後咧，已經預先用4/3茶匙嘅鹽咧醃勻咗內外過夜嘅，咁所以隻雞本身係有味嘅而家。咁而家可以將啲飯擺入去啦，用一隻匙羹啦，撳實佢之後，再將啲飯放入去，撳實咁樣。咁就隻雞飽滿啲咧，整出嚟嘅造型咧又會靚啲嘅。好，咁而家差唔多啦噃，已經飽滿晒啦，咁扼實咗佢啦。咁我哋咧就需要一支竹籤，用一支粗啲、較為粗啲，唔好用牙籤，牙籤唔夠力嘅。咁我哋用粗啲嘅竹籤，咁喺雞皮呢度打8折，咁樣穿過去。因為呢個雞係比較細嘅雞，啲皮都係比較薄嘅，咁用竹籤咧係冇乜難度嘅啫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嘅。一路去到上面嘅縫口度啦，下邊有少少窿都唔緊要嘅，因為佢唔會流出嚟嘅。好，咁就已經將隻雞養好咗啦。好，咁我哋之後咧就用一條繩啦，將個雞腳綁住，咁啊造型焗完出嚟又係會靚啲嘅。呢啲繩咧就係去書果有得買嘅，幼嘅棉繩。OK， 好，綁好咗啦。咁條竹籤可以咬短少少。好，咁隻釀雞就已經做好咯喎。咁只要咧陣間嘅時候咧，攤佢一陣間。喺面頭度做一陣油，然後再灑少少鹽，放入焗爐焗半個鐘，200度就 OK 㗎啦。